咁你問我隻 Pop-Mart 咁樣就160幾，今日呢棍嘅滅世，再加上呢個穿頭破腳，咁其實有觀眾或者有朋友有 send 過嚟問我鬧唔鬧啊咁樣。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大陸嗰邊咧就經濟日報啦，大陸嘅經濟日報啦，咁就有評論員係出咗話呢篇文章外賣大戰該結束了，咁大家就會覺得係似乎係應該係一啲好嘅消息。叫做係市監局官方嘅咁樣係嘛？係啦，就覺得即係該結束了，咁係咪真係會結束咧？咁樣咁所以一下嚟講咧，3690咧一定係即係最受惠嗰隻個股啦。又係業績前啦。係喎，3月26號阿里巴巴嗰次加價都係業績前啦。咁你問我隻 Pop-Mart 咁樣就160幾，今日呢棍嘅滅世，再加上呢個穿頭破腳，咁其實有觀眾或者有朋友有 send 過嚟問我鬧唔鬧啊咁樣。而家都好多觀眾問緊鬧唔鬧我其實你即係你鬧你就係搏下即時嘅啫喎，你呢個穿頭破腳你點搞？你打開張圖，嗱佢條數咧唔係好即係叫做係大致符預期又得。你話佢唔必都得，咁個藉口咁樣滅世打落嚟穿底，係因為話佢非那 Bubu 嘅嘢唔得，咁呢個就係之前一路大家做佢世界嘅藉口。咁第四季條數，咁你話即係都主要仲係靠咩對 Monster 即係那 Bubu 啦。咁而非那 Bubu 嗰啲，咁好多人會覺得佢啲數得單位數係唔係好夠力？OK。咁但係即係當然你話今日大跌到咁嗱穿咗咧，即係講緊係1月中嗰個174蚊嘅，OK。咁你話你真係要玩我嗱呢個飛刀咁，你真係要玩我唔阻止你，但係我即係我唔會去衝啊！我買完咁我走完咁啊食咗2蚊，食咗3格咁跟住你又坐咁，其實就聽日又奶咁，好難同你去 follow up 啊！產品上我估啲輪商都亂晒龍啊！今日啲嘢佢隻嘢跌到咁，我唔知仲有冇啲牛係未死㗎，或者仲玩牛？即係佢而家咁嘅狀態玩牛仲係嘛？咁樣即係我唔知啊。你玩牛你係好易收回啊嘛，係嘛？嗱即係而家都係會抹下價㗎啦，我估嚇24801就信正。好啊，我睇下有冇啲係唔係太抹價有得炒下嘅嘢先。我啱俾一隻24801係 Pop-Mart 嘅 call 選擇，如果想即係即使我想睇下有冇得鬧咧，大家去袋住呢隻。我相信應該係冇人會追沽嘅，而家呢個位暫時係嘛？我估啫嚇。咁就哇真係唔係好多產品啊！咁你要玩就玩啦，8000幾，我唔知即係跌咗70%。OK，而家暫時都有啲擘開2-3格喺度㗎，24801都不過呢一隻嘅行使價218蚊，5倍幾槓桿，7月20號到期喺 PowerPoint 咧即係喺你嘅熒幕咧都會見到有啲重點嘅資訊啦。如果你講面數咧 Pop-Mart 其實係做得好嘅，譬如話佢收入升差唔多2倍啊，跟住賺咧又賺3倍啊咁。好啊，跟住有觀眾都會話：哇，9992暫時唔玩住，因為咁樣對法。9992下一個位係咪100週線？暫時睇唔到住，因為佢已經咧係穿晒嗰個上一次嗰個低位㗎啦，已經。唔係，即係唔係話唔可以玩嘅，你乜嘢都可以玩嘅，但係即係你要好貼市啊！即係你要望住打開埋張分鐘圖，睇埋成交最好有啲機器幫手，跟住又有隻開得好嘅輪證。如果你唔係做正股，咁跟住你就係即使博去可能而家跌緊50蚊，你即使博10蚊8蚊咁樣，哇！咁你而家應間收市升翻上175咁樣，你已經係股神㗎啦，係嘛？即係你咁樣玩，咁點會唔得啫？咁你即使又有間咁開得好嘅輪商俾你去玩嘅，咁咪得咯。但係咪真係有啦嚇？你見譬如阿 Sam。阿大隻 Sam 咁樣去24801，市場上冇乜8000幾，即係有格位可以跳到嘅Pop-Mart 嘅好倉可以玩㗎啦。咁但係佢個trader 都驚㗎嘛，你隻嘢咁錯係嘛？佢而家最多就係擺緊啲咩價83對86或者82對86咁樣抹緊幾格嘅一啲開價嚟嘅。咁你即係你要咁樣去玩喎，大佬你一來隻個股咁嘅樣，二來你啲產品又唔方好係嘛？唔係個輪商問題啊，係你隻正股你而家咁嘅樣啊！牛啊，梗係都有啦！你依間就死咗佢嘅啦，可能即係你話牛咁樣睇下有冇啊
即係我好似害佢哋咁啊151蚊咁樣嗰啲嚇，咁你可能都仲有得頂下咯，係啊。有觀眾問 Louis 都問美團見到底未，可唔可以搏反彈？今日咧個3間嚟講咧，就美團彈得最勁嘅，曾經都升12%嘅。美團中午之後咧，曾經急升超過1成嘅。法興話短線搏回調咧，可以留意啦。法興嘅美團紅我以為佢俾好倉添，原來真係又係俾淡。就俾咗呢隻咧60671係3690嘅熊仔嚟嘅。咁另外咧就講到快手啊，快手咧收市之後公布業績，兩手準備嘅話咧，可以留意法興嘅快手牛證68536同埋63551。咁所以3690嘅 Louis 就話，但係嗱，我哋見到底未咧？就算見到底咧，長線嚟講，雷神都唔係好想揸呢隻嘢喎。即係業績啊！係啊。聽日業績。等我睇下咧，有冇啲一啲市場嘅資訊可以帶俾大家先。挨近5倍槓桿咯。如果你話見底啦，聽日業績再抽上100蚊啊，食住個 momentum 咁樣，係嘛？25687。如果法興就23239。OK， 好啊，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